我哋而家睇下咧，香港球壇今屆最後一項嘅賽事咧，就係足總杯嘅決賽啊！由着住白衫嘅和富大埔咧，對住着紅衫嘅南華嘅。咁啊，和富大埔咧，今次咧係有專車啊，車咗成1000名球迷入場咧，為佢哋嘅球隊打氣嘅。好啦，上半場睇下呢個罰球先，祖利亞開出嚟，頭場一揼翻過嚟之後，呂正第一時間窩里拉個波埋去，啱啱柱邊出界嘅啫。哇！開波冇幾耐咧，和富大埔咧就先俾一個下馬威南華啦。但南華咧有一個角球喎，咁啊李安強強哥預備去開啦，一區埋去遠處，陳偉豪一作埋去入網啊！上半場12分鐘啊，南華咧1-0領先緊嘅。呢個波咧和富大埔嘅後防咧真係咧要負責任啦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哋睇翻個慢鏡先，呢個波區過去後柱咧，見到陳偉豪完全冇人 mark 嘅。頭槌一作咁近啊，龍門彭子健想救都冇得救啦！嗱，睇多次啦，哇個波幾勁啊！跟住咧呢段時間咧，和富大埔咧攞翻好多攻勢翻嚟，安基斯睇下呢個波一級過咗李志豪之後，curve 埋去，好可惜啱係俾彭輝咧單手係托出底線嘅。咁呢個波咧顯示到安基斯嘅技術咧係非常之好啊！再睇下呢球啦，祖爾泰 Q， 跟住李志豪左腳右泰 Q 喎。葉佳控個波控得好靚，跟住一個半波你拉埋去遠處入啊！哇！呢球真係世界波啊，1-1啊！上半場喺40分鐘啊，和富大埔咧追成1-1平手啊！咁其實和富大埔咧喺呢個足總杯方面咧，佢嘅成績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近4次有3次入到決賽咧。咁啊，今場咧亦都係逼到南華咧有氣冇停口㗎。睇翻呢個波，葉佳控啊控得好靚，跟住拉個波埋去，亦都係非常之準確嘅。1-1啦！臨完上半場之前。嚟多一個遠射，哎呀，好可惜，啱咧就係中微角彈翻出嚟嘅啫，唔可以喺上半場咧反超前南華嚇。咁上半場1-1啦，下半場睇下又係咩嘅戰況啦。呢球波黐得好靚啊，一拉埋去啱個波撞柱出翻嚟，跟住咧解圍咧南華嘅後防有少少混亂，葉佳第一時間撳個波埋去，好可惜安基斯咧就係慢咗半步啊，鏟唔到個波嘅啫。咁頭先射波中柱嗰個咧就係13號嘅杜漢濤嚟㗎，咁啊1-1啦。90分鐘都係1-1喎，咁啊加時上半場呢球波少奇一線後，哎呀，和富大埔嘅隊長啊陳旭志漏咗俾基士文咧從後攝上嚟咧，一個卧射入網啊，2-1啦，103分鐘嘅時候咧南華係領先到2-1啦。呢球波啊睇到基士文嘅機警啊，睇下郭建邦一接個波埋嚟，跟住少奇一線埋去，個波啱就笠過咗陳旭志個頭，就俾基士文咧射入。結果呢場波南華2-1咧擊敗和富大埔，第10次咧攞到足總杯嘅冠軍嘅，恭喜晒！ Very important for us to finish the season on this kind of way because we have like two kind of disappointments. Of course, it's AFC Cup, it's a championship, but in the end, this is the second cup that we won, so it's a good way to finish the season. So we all have to be happy and try to be better next season. 我哋而家睇一場咧國際友誼賽啊，着住紅色衫嘅主隊香港啊，咁啊對住咧着藍色衫嘅馬來西亞嘅。咁啊林家偉咧就係代替咗李海強做呢個中場指揮官嘅角色啦。跟住馬來西亞咧亦都要睇住10號嘅沙利喎。好啦，上半場，哇呢個罰球開出嚟，跟住漏晒後邊嘅朱兆基頭槌一作啊，個波咧擦柱出界啊！哇慘啊呢球波，咁樣咧嘥咗個黃金機會喎。香港隊啊！見到朱兆基人仔細細啊喺後柱咧，咁樣攝埋去頂個波都頂得好靚噶。好啦，繼續係朱兆基一彈咗個波去右路，睇下呢球波點啦。底線一出過嚟，兆奇漏咗後邊郭建邦，哇！你攤到凍晒啦，跟住咧射埋去咧，省中18號嘅尼美利啊彈翻出嚟嘅。咁上半場咧雙方係打成0-0平手嘅。好啦，到下半場啦，見到盧君儀、林家偉再彈個波埋嚟，李威廉。右邊朱兆基空晒一趟出嚟，陳少琪咧踢唔到個波，跟住黃展豪咧再右腳拉埋去，又省中對方嘅守衞出翻嚟嘅。啊，其實香港隊嘅攻勢咧都一浪接一浪，非常之多啦。睇下呢球又點啦？一交過嚟，話回個波回得好靚啊！俾咗李威廉壓過咗咧16號嘅蘇巴文嚟，跟住底線出個波埋嚟，完全冇人 mark 嘅陳少琪頭槌一壓，冇角度啊，但係都已經入啦，1-0啊！下半場嘅60分鐘啊！香港隊憑住陳少奇呢個頭槌咧領先緊1球嘅，但係跟住咧就見到馬來西亞嘅攻勢咯喎，呢個波一節轉個方向埋嚟，俾咗咧4號嘅佩拉，睇下佩拉呢球波點啦，一出個波埋嚟，哇咁樣漏晒啊！後備入替13號嘅耶哈耶咧門前一篤入網1-1啊！咁啊港隊門將啊魏超同埋蘇偉全咧都係第一次做大港腳啊！呢球波咧就係佢哋兩個嘅甩漏咧，就係俾呢個耶哈耶射入。好啦，呢球波哇咁樣斷咗啊！
8號嘅呢個隊長羅謙啊，交咗俾9號嘅達拉克。右邊出嚟，哇！完全冇人 mark 啊！13號嘅耶哈耶，好可惜咧，門前一鏟個波咧，柱邊出界嘅。哇！如果唔係咧，馬來西亞咧有機會係反超前嘅。哇！呢個9號嘅達拉克啊，同埋13號嘅耶哈耶，佢哋咧表現非常之好。又係啊！呢個9號嘅達拉克通咗坑渠，一出個波埋嚟，好可惜啊！耶哈耶咧作個波埋去，啱啱又係柱邊出界嘅。結果呢場波1-1打成平手㗎。